大家好，而家我哋會做靜觀伸展練習，作為一個330小休息。呢個練習唔單止可以伸展身體，仲可以喺伸展嘅時候探索並且接納每一刻身體嘅局限，喺局限之中培養對身體嘅覺察。練習嘅過程中，我哋唔需要勉強自己衝破呢啲局限，亦唔需要同自己或者同人哋比較，信任自己嘅身體。當身體去到極限，要求你停低嘅話，咁就停低，唔使堅持一定要跟住錄音嘅進度。但同時，如果當時覺得合適嘅話，可以維持喺個動作多一陣，探索下自己點樣同身體嘅局限相處。手臂動作，而家我哋會做手臂嘅伸展，慢慢提起右手，向前伸直，指尖向上，用左手手掌按住右手手掌，將右手壓向自己，維持住呢個動作一陣，感覺下前臂拉緊嘅感覺。好，慢慢放鬆。而家調轉，將指尖向下，用左手將右手壓向自己，維持住呢個動作一陣，留意呢刻前臂拉扯嘅感覺。慢慢放鬆雙手，自然咁垂喺身體兩旁，或者放喺大腿上面。而家感受一下雙手放鬆嘅時候，肌肉感覺嘅變化。到另外一邊手，提起左手向前伸直，指尖向上，用右手手掌按住左手手掌，將左手壓向自己，維持住呢個動作一陣，感覺下前臂拉緊嘅感覺。好，慢慢放鬆。而家調轉，將指尖向下，用右手將左手壓向自己，維持住呢個動作一陣，感受呢刻前臂拉扯嘅感覺。慢慢放鬆雙手，自然咁垂喺身體兩旁，或者放喺大腿上面。而家感受一下做完呢一連串嘅動作之後，雙手同埋身體任何嘅感覺。今次嘅伸展運動完結啦，希望大家每日都做下靜觀伸展，俾自己一個330小休息。祝大家工作愉快，身心靈健康。